好啦，嚟到2025年嘅11月6號，嚟到呢個星期四嘅晚上，仍然睇好所有咧係 commodities 嘅呢個道瓊啦，同埋呢個納指嘅。咁大家睇翻我琴晚嘅 post 喎，就喺呢個接近咧係11點零12點出嘅，大家見到啦，係咪？我剪咗一半啦。咁大家見到啦，18個小時之前嘅 BC 會員恒指一個字買，見到？預知恒指今日大升500點，所以唔講咁多廢話，亦都係寫咗我哋買咗咩啦？我哋買咗阿里牛9988牛啦，係咪？咁啊14475咁亦都係升咗4成啦。有恒牛啦64215啦，咁亦都係有其餘匯豐咧241啦，蝦鐵啊全面大升。咁琴晚我12點話咗俾大家聽㗎嘞噃，因為我哋有預知升跌嘅能力啊嘛。咁亦都喺度同大家講啦，黃金啦嚇睇講咗底先啦，好多人關心啊，已經調整完畢4000。再買就再大升，今晚道指再大升，咁我哋仍然持有阿里牛輪，加咗咧呢一個咧快手啦，同埋咧係恒牛啊，就繼續係揸上去嚇，咁亦都係有呢個匯豐嘅，咁啊大家預計咧呢個美股今晚再大升，聽日恒指再大升，咁啊好快就上翻27,000，咁但係講翻成件事嘅關鍵啦，嗱呢兩日嘅港仔 KOL 包括呢個戇鳩30歲財務自由嘅 Max 咧，就話恒指去咗關鍵位，咁啊真係戇鳩鳩啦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喺星期呢個一大跌嘅時候咧，就已經喺25,500買入咗咯喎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已經喺25,500買入咗股票，咁就喺嗰度咧就150萬蚊買阿里巴巴，咁今日已經升到去164，你仲喺度研究關鍵位，咪又買遲10蚊咯？係咪？我哋喺呢個26,000，今朝早就算你琴日冇揸咧，喺呢個26111、26150，即刻你就要揸呢一個恒牛64215啊，當時都係接近6個仙咁啊，收市8仙幾啦。咁你聽日先去買又係冇錢賺㗎啦，就算上27,000，因為聽日可能已經係26,700，咁你又係300點嘅啫喎。所以依靠我 BC Channel 預知升跌嘅呢個方法咧，先至係最犀利嘅。而且我哋睇恒指升多啲，但我保守啲啊，寫27,000。港仔個個咧都係驚呢個恒生指數會回落，而我再一次喺度聲明一次啦。到9點買道指，咁我唔再喺度寫咁多，大家見到啦，係咪？會員預知今日恒指大升，贏咗500點，贏埋恒牛啦，亦都係預知咧今晚美股又再大升喎。咁另外第三有啲藍色字喎，就4000再入黃金，咁聽日又會贏噶咯喎。咁啊仍然持有阿里牛啊、恒牛啦，唔講得咁多啦。241嗰啲好多個股，我哋啲會員都有持有嘅。咁但係證明咗預知升跌嘅能力，而且我哋係睇連升啊，即係繼續升落去唔停啊。因為港仔個個都唔敢入市啊嘛。匯豐牛啦，係啦，匯豐已經上翻110.3啦，係咪？咁亦都係有呢個中國平安啊，中股票全大升。我哋嗰3隻嘅揸過勢咧就係9點買到期嚇，咁啊3隻我嘅3部 BC 3寶揸過勢就係 Nvidia 啦。Tesla 啦同埋 Coinbase 全部都大升㗎嚇，咁就測試法預知升跌，美金回軟，黃金再升，記得買咯喎。咁我哋仍然都係今日有啲朋友就甚至乎係買翻紫金2899嘅牛證或者係認股證啦。咁啊，全部都係我哋掌握之中。今年美股仍然睇5萬點，我哋仍然有恒牛64215，有呢一個咧阿里牛輪啊。咁啊，係呢個54819同埋呢個14473嚇，咁啊大家留意翻咯。我哋全面大升，持有阿里為我哋嘅主力，我哋冇揸騰訊啊，揸一隻就夠啦，大手啲啊嘛，係咪？我哋前幾日贏過一次騰訊。如果你都想好似我哋咁能夠預知升跌1、2、3，知道黃金回升，知道美股再大升，而知道呢一個咧恆指今日升500點啦，琴晚美股又升300點咯喎。9點鐘買入到期，唔使聽嗰啲咩戇鳩課程，唔使參加15萬 JK 誰嘅老千課程，只要買入呢一個 BC Channel，根據我哋5日測試法嘅指示，就日日都收錢，無往而不利。